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觀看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嚟到作為對我哋嘅支持。我介紹呢個湯水最啱呢個時候飲嘅就係清補涼。你聽個名清補涼，以為好涼茶，實唔係㗎，係老幼咸宜嘅湯水。嗱，而家介紹呢個呢，就係淮山，呢個淮山呢，就係粗啲嘅，叫做五指山。你可以喺普通嘅海味店呢買嗰隻淮山係幼身啲嘅，嗰隻即係易腍啲。即係煲嗰時快啲通透個心，呢隻咧就比較時間要長啲。咁樣淮山嘅作用咧就係健脾。咁呢個防黨咧，呢個時候飲咧就可以增強免疫力啦。大家飲咗之後咧就係氣嘅之用嘅，即係好似加咗一層保護罩咁啦。圓肉咧就係補血嘅，又係健脾嘅。咁呢個百合就係潤肺嘅。呢個叫做海竹頭，係一條條嘅，都幾貴嘅而家買。但係呢個係正宗嘅海竹頭，係潤肺同埋養顏嘅。咁呢個蓮子咧就呢個叫白蓮子，出邊有一隻咧叫做雙蓮，有衣嘅紅色衣嘅嗰隻咧就食咗之後咧會比較滯，就依隻最好噶啦。咁呢個叫洋米就係潤腸嘅，大致上咧就呢個叫做清補涼啦。你淮山咧最煲嗰時咧最好就買啲乾嘅淮山，唔好買啲新鮮淮山咯。咁我哋煲嗰時就將呢個防黨就一條咧可以開3段嘅，1、2、3。咁你煲咗之後咧都可以食嘅，食埋佢就最好啦，即係好甜噶本身。呢個清補涼咧係基本上係一個百搭嚟嘅，你可以用清補涼做底，煲花膠又得，煲海參或者加螺頭都得，就係其實呢個基本係一個百搭，你可以點樣配都得。今日咧我哋湯料咧再加少少嘢嘅，南杏啊潤肺噶啦，咁啊無花果又係潤嘅喎。咁咧無花果咧而家我用呢隻咧就係用土耳其嗰隻，就出邊買咧圍起就30蚊一包嘅，但係呢個咧就係加拿大個親戚送俾我嘅。咁咧如果用美國隻無花果咧就係白色，呢個土耳其咧就係黃色嘅，功用都係一樣，就爭在價錢嘅啫。今次我哋咧就可以用肉眼，肉眼係甜啲，但係你係預咗唔食嘅。你話如果想湯濃啲咧，可以加個骨頭；唔想去濃啲咧，就可以唔用骨頭，淨係用肉眼。咁樣我哋咧將啲肉咧過水先。過水嗰啲骨頭咧係嗰啲血水會走出嚟，所以咧過水嘅時間就係耐少少，比過肉眼嘅肉嘅時間咧係稍為耐少少。嗱，揾到啲嘢起泡嘅，見唔見啲泡出嚟啦？即係基本上係見到咁樣樣咧就 OK 噶啦，就喺水喉水下邊咧就要沖一沖佢咯。嗱，睇咪啲水啊變咗濁色嘅，啲肉咧可以切開一嚿嚿。等佢易啲出味啲，咁樣咧大致 OK， 或者如果你想細粒啲咧都 OK 嘅，切細粒啲。因為過水所以入邊咧仲係紅色㗎。嗰啲防黨咧就可以你切斷佢嘅，分開一支可以分3段。你水多啲，因為咧我就通常咧煲湯我唔會半路中途加水落去，所以咧我就落啲水係多啲。今次嘅份量係3個人嘅份量嘅湯水嚟嘅，就可以開始煲㗎啦。嗱，而家咧就煲咗20分鐘到啦。睇睇而家，你識水同初你唔同，你開始咧，所有嘅材料都開始出到嗰啲質地出嚟啦，質感啊。咁樣煲湯咧，起碼煲2個鐘。大家唔好飲咁多老火湯啊！而家最新醫學話咧，飲太多老火湯唔係幾好，所以咧我哋通常煲湯都係煲2個零鐘到啦。嗰2個零鐘點計咧？就係煲咗2個鐘之後，你熄咗火，焗一焗佢，等啲味就再滲晒出嚟，先至再開火，再煲一煲咁樣樣。嗱，各位可以睇下呢個淮山點樣可以透明咁色啦，同之前唔同啦，係咪？大致上再煲一陣就 OK 㗎啦，啲湯。嗱，當嗰啲淮山透明嘅，係咪咁就得㗎啦？煲湯同埋嗰啲淮山有啲煲湯咧爛晒就唔係淮山嚟嘅，呢啲先係正式嘅淮山。正式嘅淮山係唔會爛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